咁話說就收咗一個求助個案啦，咁佢就係一直話自己成家人又好變好一啲嘅靈界，因為陰夜晚都係惡㗎嘛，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東周網鬼靈精怪頻道，主持人威，今日都係阿贊卡卡。請得卡卡師傅上嚟，咁梗係要問下有冇靈異事件㗎啦。喂，好多喎、係！你想聽下我自己細個㗎啦，定係我工作上會遇到啊？定係嗱工作上遇到啲恐怖啲㗎？恐怖嘅，要恐怖嘅，要恐怖嘅，係。咁啊喺呢度我第一次即係講靈異嘅嘢啦，咁可能有啲聽眾有聽過，但不過我都想講，因為呢個實在太深刻啦。咁話說我就收咗一個求助個案啦，咁佢就係一直話自己成家人又好變唔好，點樣為止好變唔好啦？生意咧以前就好揾錢嘅，咁啊亦都可以咧多錢到買樓啊，供啲細路讀書啊，即係好好啊。咁突然間咧就呢幾年係身體又變差，直頭跌斷腳。咁啊跟住我見過佢第一次，我話：喂，擺明你係有陰嘅喎。一睇就知啊！一睇知係啦。我話我要上去佢屋企處理，因為嗰陣時當其時用神通睇佢都係一定係喺屋企出咗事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同呢位助手咧就約咗個時間。咁因為咧我個 schedule 好忙，我通常我都係揀日頭睇風水，夜晚我就唔睇。唔係今日規矩嘅咩？就唔係規矩係要日頭睇嘅咩？其實係㗎，係咯，係㗎。咁但係夜晚咧就會幫你睇嘅時間，通常都係個法師特登夾硬擠出嚟啊，即係話忙啊。真係唔得啊！其實係啊，或者其實因為夜晚做會好消耗一啲能力，尤其是處理一啲嘅靈界，因為陰夜晚都係惡㗎嘛，即係咁樣。咁跟住呢次咧就係咧由我哋佛堂揸車嗰個事主係住喺呢個洪水橋嘅。OK。係啦，咁佢就俾咗個定位我哋，咁啊我哋就用個定位用導航過去啦。係啊。跟住去到洪水橋咁上下咧，就跟住咧就唔知點解個導航就不停喺一條村嗰度咧就不停兜，不停兜，咁跟住兜到我哋覺得好奇怪，誒點解仲未到嘅咧？咁樣跟住停就停咗喺度，咁啊跟住之後咧停低喺度，我哋重新諗住打電話俾嗰個嘅求助事主啦。咁啊佢亦都重新俾咗個地址，但係咧兜第三次嘅時候，我發現左手邊有個墳頭喺度。係。咁佢重新俾個地址之後咧，咁我哋就開車啊嘛。其實我又唔驚嘅，因為到不嬲都預開呢啲嘢。好啦，揸下車準備要去佢度，突然間架車後邊有個男人坐咗喺度。咁嘅？係啦，咁啊喺後面坐咗喺度喎。咁我就同個助手講：唉，大鑊呢單嘢都應該幾堅下咁講。佢做咩？佢話好大個男靈體喺後面啦咁講。咁跟住就揸到去佢屋企。咁收尾就咁望到嗰個男靈體個樣再更加清晰嘅，咁啊亦都見到佢嗰個嘅能力應該係可能係一啲嘅已去世嘅法科師傅。OK。嗱，即係已經唔喺度，但係佢之前係師傅嚟。咁本身已經好有能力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唔知點解佢要跟住我，咁我跟住嗰個事主就住村屋嘅，咁我又上到佢，你啲村屋嘅樓梯咪咁上去住3樓連天台啊嘛。咁我去到第一下已經去到臨上第3樓嘅時候，嗰個樓梯位見到一個陣喎。咁我行去諗住睇下個陣，因為通常我都會睇下你哋啲陣。係啦，冇錯。個陣就會有2隻嘅麒麟，咁啊另外中間就有個位就裝香嘅，咁樣樣啦。咁跟住我就打開，身邊嗰個男靈就喺我前面咁樣喐喎。咁我嚇點解佢想制止我嘅？咁點知打開紫色同黑色嘅符。好，我終於明白點解個男事主之前咁順，後尾點解咁賴嘢？係啦，原來跟住一打開條符，冚唪唥都係陰債符、鬼符。咁所以呢個師傅好似唔想我哋拆佢個陣。咁啊未完嘅，咁跟住之後我就個男事主就開門啦，咁我就喺度睇緊佢嘅陣，咁我望佢啦，咁跟住再直望，咁佢屋企就擺咗個觀音壇啊，咁跟住我就問佢：喂，你之前話你自己個師傅好得嘅，幫你點，哪個如何？咁後嚟我就問佢啦：你有冇之前個師傅個樣俾我啊？咁樣，有啊咁樣，跟住佢就俾咗張相我睇，係跟住就係嗰個師傅。佢唔知道嗰個師傅已經唔喺度咩？佢知，就係因為個師傅唔喺度，先至經過一啲朋友介紹揾我啫。咁但係因為我唔知嗰個師傅係邊個，但係佢一直佢個靈喺我側邊啊。咁跟住我就叫佢係
死啦，係佢唔俾我擦陣，即係其實佢做緊嘅嘢，佢仍然有個念喺度，佢唔想有其他師傅去搞佢啲嘢，係啦，咁跟住我冇辦法，我頂唔順，我就燒咗佢兩道符咯，跟住我就拆咗佢道符嘅嗱。so far 而家咧佢都係冇去翻以前嗰種大富大貴，因為始終你借咗鬼啊，咁你借咗鬼咧有好多嘢要即我哋嗰個氣場要 balance 翻，但係嗱佢而家都叫5-6萬蚊收入啊，即係可能呢頭賣即係嗰度呢度洗完嗰頭 OK。唔使去負債，但係佢個生活上面 OK， 身體亦都好 OK 嘅，係啦咁啊，但係咧就個師傅唔想俾我拆佢嗰陣，咁啊跟住就發生呢件事咯，係啦咁啊咁但係你就拆咗佢嗰陣喎，我拆咗㗎啦，跟住咪晚跟住佢翻嚟喺度揞咯，即係我翻到屋企會㗎嗱。